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真啊，因為又見咗 skin 啊，我哋唔知點解近排成日好煩，嗰個轉嚟又轉去，咁我哋唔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嚟玩 Hypixel 嘅 Sky 好啦，廢話。下次咧，可能會同阿曼佢，咁我同佢約埋一齊，咁我哋玩 Hypixel Sky 啦。咁我哋可能會添嘅，咁我哋諗住添嗰陣時整好佢咧，咁我哋添嗰陣時整好佢咧，就無啦啦打佢落街，跟住就發爛渣，咁啊一定咁啊係我自己諗出嚟嘅，希望多啲。好少人訂閱，我希望你哋快啲訂閱我啦。下面應該冇嘢，下面嗰兩個應該冇嘢。拜拜。掘他吧，嬲得好，車車佢嘛。咁我哋掘就掘鐵啦。我驚俾人偷襲啊！掘下。金唔掘啦，金都冇乜用，蜘蛛冇用，纏住啊！一粒鑽石咁多，哇！真係勁。雪球，咁我哋上去先。希望你就冇人搭過嚟我哋呢個島住一陣時，咁我哋可能會搭去中間啦，但中間好似有人，真係喎。咁我哋搭去呢個島啦，咪住先。我識點玩，我識喂冇掉架，警告你啊！爭一格，爭半格都冇啊！跳落去啦！冇掉架，邊個掟雪球？邊個掟雪球啊？如果佢唔掟雪球啊，可以直接跳到喎，佢應該。咦，人掟雪球咁左到，而且喺凌空掟到我喎，我黐線嘅真係。凌空之中掟雪球咁勁咩？啲人而家啲後生仔咁勁抽嘅，啲人玩 Minecraft 一勁咗好多，唔似我咁渣。PVP 好渣，我而家唔知點解近排 PVP 渣咗好多咯。之前好勁嘅，係狂贏嘅玩嗰陣 Hunger Game 嗰陣時狂贏啊嘛，跟住而家成日渣，但係而家生存又勁咗好多咯，唔知點解。之前生存冇咁勁，之前生存我仲唔知點樣去揾鑽石，但係而家成日都揾到咯，就係咁咯。跳落去，喂，有梯子嘅咩？掘落去。鐵劍靚波，俾啲牛皮裝我搞佢。去執啊！執到。得3粒鐵嘅啫咩？哦，4粒點對鞋咁。橫掂我哋都有鐵劍，整把整翻對鞋。有冇合成科提供啊？咁賤，咩事啊？呢啲啊！
喂？乜彈咗啊？咦，搞乜啊？彈咗啊！是但啦，今集時間咁多，下集見啦我哋，拜拜，拜拜。